咁點解中意玩玩具咧？其實好簡單一樣嘢，玩具俾到啲乜嘢你？快樂。就係呢一樣嘢啦。有啲人會特別係父母啦，即係我細個嘅時候啦，爸爸媽媽玩玩具嘥時間，浪費你嘅青春。而家我嘅角度都係覺得唔好咁樣講，亦都唔好咁樣諗。玩具真係俾到好多人一個童年一種快樂，一份滿足感。咁同埋唔係淨係童年嘅，其實好似而家你而家青年啦，或者再大嗰啲，當你成年，又或者我哋去到成年以上嘅成年咁樣。咁其實每一個年紀咧都會中意玩具，因為玩具俾到我哋一種好簡單嘅嘢，就係一種純粹嘅快樂，精神上面嘅滿足，精神上面嘅滿足，或者一份喜悅嘅回憶。我哋好多呢啲嘢可以翻到嚟，咁所以絕對唔係嘥時間，而且係令到我哋個人生多一份嘅樂趣。你睇咩動畫大啊？細個？高達啊，機動警察啊，變形金剛係。咁希望你繼續支持 Yolo Park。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